重新出發係一件需要勇氣嘅事。暫停1年之後，啲同事都各自有自己嘅方向，有啲去咗大公司，有啲做咗 freelance， 而我只能夠坐喺度，偷偷咁睇佢哋嘅 story。有時候都好開心，佢哋越嚟越好。但我唔甘心，我想重啟公司，重新打造一個可以俾到人快樂嘅地方。於是，我重新揾翻昔日辦公室嘅舊址，個地產仲同我講可以平啲租俾我。而家呢度比以前平咗好多啦，12萬1個月咋？仆你個街！我以前租都係10萬蚊1個月，唔緊要啦。呢個年代都唔需要大 office 嘅，好多人做嘢都可以 work from home。又或者揾個細細地嘅地方行住先。我話俾自己聽，呢一次我要由零開始，重新出發。於是我喺網上面發起咗微辣大招募。結果第一日嚟面試嘅人只有3個，一個係中學生，佢話自己熱愛短片創作。我問佢你有咩作品，佢遞個 IG 賬號俾我。佢話裡面嘅片全部都係佢嘅作品。仆你個街，微辣嚟嘅。另一個係中年大叔，佢話佢係一個廚師，相信都冇人見過有人嚟面試會揸住把刀。佢話佢知依家煮嘢食都冇咁多人幫襯，但係你識拍片嘅話，拍到啲嘢食好似好好食咁，賺錢仲多過開餐廳。佢仲特登準備咗碗湯嚟面試，佢話呢碗係面試湯。啊，仲有一個係我中學嘅同學，我初中已經識佢㗎，佢一直都遊手好閒，又冇嘢做，佢話嚟趁下熱鬧喎。我心諗冇問題啦，萬事起頭難，畢竟我哋當年第一批嘅同事都係咁樣開始。正所謂誰都可發光，只要找對地方。我哋唔可以因為佢哋嘅外表而扼殺咗佢哋嘅才華。你睇下可伯，佢瘦咗幾多？佢呢1年嚟每日都堅持翻嚟掃地。佢亦都令我明白，如果我再唔努力，就要同佢一齊掃地。首先，我第一樣需要同佢哋講嘅係微辣嘅品牌理念。呢個係我哋公司 logo， 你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係一隻飛鳥啊？代表住展翅翱翔、振翅高飛。哦，即係大難臨頭啊！你覺得我哋應該拍咩片啊？梗係拍科幻片啦！而家啲 CG 越嚟越勁，越多 CG 越多人睇，好似哪吒。正所謂有頭髮邊個想做6毫子？我夠想拍科幻片，但係都要睇餸食飯㗎。咁你覺得微辣應該拍咩片好啊？不如拍翻綜藝啦，遊戲王、大排檔，仲有女強人啊！有好多網民想睇翻嘅。我都想，但依家得幾丁友，又冇人又冇錢，慢慢嚟啦。我相信一切變好之後，一定可以拍翻綜藝嘅。咁不如唔好拍。競爭越嚟越大，個個拎住手機都可以拍㗎啦。經濟越嚟越差，啲公司執得就執，市場越嚟越細。除非你拍啲片講英文啦，如果唔係唔使拍㗎啦。我知同你哋傾唔會有啲咩好結果嘅，但係正正係因為你哋咁樣，令我諗起當初嘅我哋。我哋試過1個鐘傾一個文案，3個鐘傾一個9秒鐘嘅短片，8個鐘開一個冇意義嘅會。正正係因為我哋咁不切實際，我哋先可以做到一啲同人哋唔一樣嘅嘢。我問你哋，有冇火？有。有冇火？有。有冇火？我有啊。我相信呢團火係唔會咁容易熄滅，無論過程中
遇到幾多困難，面對幾多風浪，無數嘅人盡管潑你冷水，但我相信只要我哋齊心，一定能夠再次撻起昔日嗰團火。